啊！呢幾日中午咧試過九記啲燒鵝都幾食得下喎。啊咁我就約咗佢個廚房，即係做燒鵝嗰個師傅咧入去個廚房度探討下佢個製作過程啊。新近好聽講仲要特價38蚊一個例，110幾半隻啊！咁我哋上去睇下佢係咩環境。平哥，喂，早晨，早晨，呢隻鵝江身有幾重啊？江身有8斤喎，連木更嗰啲有10斤啦。一般呢啲8斤嘅鵝大概幾年嘅鵝啊？都係1年到1年左右啊。係啊，啲肉冇咁韌咯。係冇咁硬，啲青魚棚鵝肥身啲。我見到廚房都備咗成20-30隻鵝喺度喎，呢2日。望少少香葉八角，香葉八角係香葉八角，聽劈個聲。呢啲鵝兒有啲鹽糖啊、味精啊、花生醬、芝麻醬，係自己調嘅。廣州人啊最中意食燒鵝，每一檔燒鵝嘅味道都唔一樣嘅。呢個巴閉啦，九記秘製燒鵝醬，呢個就靈魂嚟嘅。明白。豉油同埋花雕酒。哦，又係秘製過嘅喎。秘製過嘅，豉油咧又裏邊提一提先啦，花雕酒又可以劈一劈個鵝嘅嗰個腥味。啊，而1個鐘然後再上皮水，穿住佢咧就係第一個防止佢漏汁啊，第二個仲要吹氣，佢又唔會漏氣。出去淥滾水，呢隻我依家開始淥皮水啊，係兩面淥均勻佢，為咗係去油，鎖住裏邊嗰啲氣。哦 ，OK。洗一洗上面嗰啲油脂，洗乾淨嘅。啲上皮水。皮水嘅作用係乜嘢啊？上色，係。呢啲皮水係上色，就係白醋同埋啲大龍舌醋。但係你燒出嚟之後又食唔到燒鵝有酸味嘅喎，點解咧？唔會有呢啲嘅，因為佢始終都有啲比例喺度噶嘛。哦，你一留住喺度，我一陣間有掃漿俾你睇。好，呢啲漿係乜嘢材料啊？脆皮粉加雞頂青，我哋啲鵝一般係燒2到3浸，佢又達到咗有嗰隻玻璃皮嗰隻感覺。掃漿到入爐燒好，大概係50分鐘。燒鵝嗰個時間都要根據天氣嘅氣温，咁啊夏天就燒40到45分鐘，咁啊今日10零度咧就大概燒50分鐘。如果有落雨又凍咧，就燒1個鐘。好，出爐啊！哇！喂，一陣斬隻。呢隻左髀啊，呢隻左髀喎，呢隻係靚啲喎左髀。左呢邊喎，啊，左髀真係靚啲喎，望落去出爐嗰時候，嗱脹啲嘅左髀。係啦。嗱，啱啱出爐啊，就斬2隻燒鵝髀，咁咧就因為九記咧就冇嗰隻東莞瀨粉，咁我覺得咧就用東莞米粉都 OK 嘅，咁整個齋嘅東莞米粉，咁整2條青菜，整2隻燒鵝髀，咁食之前咧。先瀨少少汁落個米粉度啊，咁跟住瀨落個燒鵝髀度 ，OK 啦，我哋試試新鮮出爐嘅燒鵝米，左髀呢隻，嗱你睇睇嗰個晶瑩剔透，少少脂肪啊，係咪啊？咁啊睇下脆唔脆先啊！哇！外脆內軟，整啖粉。哇！好撚好味啊！唔係講笑，嗰啲醬汁咧，頭先我哋就係喺製作過程裏邊咧，放落去燒鵝裏邊嗰啲醬汁。咁啊，平時我哋買燒鵝嗰陣時，攞把刀割一割，流出嚟嗰啲就燒鵝汁，整多啖啊！九記燒鵝，唔係講笑，應該係方圓5公里之內最好味嘅燒鵝，佢影第2。我諗我影第2，冇人敢影第1吧。